翻嚟啦，大師。係啦，咁今日咧就應該講啲古靈精怪同埋鬼怪嘢嘅，咁樣係兩溝嘅。因為點解咧？嗱，其實叫《冥界傳說》再加呢一個嘅《星際異聞錄》嘅，係啦。因為咧呢個月裏邊有兩集咧，我做咗呢個老餅遊記啦，玩具篇同飲食篇啦，香港異聞錄啦，香港食聞錄同玩聞錄啦，玩聞錄係啦，咁啊就兩集做嗰啲，咁所以咧。中間呢一集咧就會濃縮咗咧，就再講下啲鬼怪嘢同埋咩？因為點解咧？星冥傳說啦，係。因為點解咧？呢次翻香港咧都見到都有約啲 fans 聽眾，有聽眾，係啊，約咗啲聽眾多謝咁阿 Mike 啦，同埋阿 Lina 啦咁樣，咁約咗佢哋都係見下面啊，食下飯啊咁樣，諸如此類咁樣。咁咧其中咧阿 Mike 咧之前咧佢亦係我哋長期嘅 fans 咧，由靈王府一直追到過嚟呢邊㗎，多謝。佢係我哋嘅忠實 fans，咁好高興咁同佢食餐飯咁啊！亦都佢曾經都提供過啲鬼嘅故事㗎，我喺度講過㗎。係咁食飯咧，就再提翻就即係現場就講俾我聽，我 detail 少少咁樣。咁其實咧，除咗佢兩個之外咧，我喺香港嘅 best friend 咧，佢亦都我呢位朋友即係帶我遊港九新界一遊嗰對 couple 嘅朋友咧，咁阿老公咧係一位曾經嘅娛樂圈人嚟嘅，只不過佢出道係非常之短暫。OK， 出咗一隻碟就冇再出現啦。佢唔喺香港，喺台灣。OK，出過一隻碟嘅。OK，咁就後期因為發生咗好多嘢之後咧，咁佢就離開咗，退出咗啦咁樣。咁啊，佢而家有另外人生嘅一個事業啦，咁亦都係撈得 OK 㗎咁啊。所以其實有時佢自己都係咁講菜都失馬焉知非福咧咁樣嚇，咁啊雖然咁，但係佢本身係一個超級靚仔嚟嘅。佢當年係以偶像嗰啲即係愛豆啊，即係以嗰啲嘅身份出道㗎咁樣。咁所以咧，佢係一個真係超靚仔嘅一個人兄啦嚇。咁啊。佢當年咧點解會出咗一隻碟之後就點解會咁快就離開呢個圈子咧咁樣？係因為發生啲意外點嚟嘅咧？就關於一啲嘅靈異事件。咁我就即係佢以前唔肯講嘅，咁嗰日咧就傾開，佢好大方嘅。好啦，唔怕啦，錄音我就錄奪，佢親自講我就錄咗音嘅，錄咗音嘅。咁但係我就唔會喺呢集播，我會再修整一下。咁然之後咧就會。喺嚟緊，因為而家下個月開始咧就星座運程啦，要講星座流年運程啦，跟住就講生肖星座運程啦，生肖流年運程啦。我聽過完年先講啊。冇錯，過完年之後喺下一輯第9輯，OK，銀河照嘅第9輯話去到第9年嚇。第9年啦。係啊，第9季嘅時候啦嚇，9輯9季嘅時候咧頭炮我就會爆佢出嚟。OK，播佢嗰個訪問。幾長啊？個訪問？唔會好長。OK，唔係好長。咁當然啦，我前後我再加插啲嘢啦。咁我到時同你分享，分享佢個故事啦咁樣。都幾係充滿迷離㗎。當然講係充滿迷離㗎。咁我亦都有嘗試，佢都問過唔同嘅人。咁我亦都嘗試用我嘅理解認知啊，或者我喺呢方面嘅認知啊，去感應，幫佢去解讀過嗰個情況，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咧？咁啊，亦都係可能係一種。所謂嘅福報因果啊，諸如此類啦，咁樣啦，總之都係幾迷離嘅成件事咁啊。佢親身第一身，因為我聽過佢講過嘅，其實佢太太咧曾經講過俾，即係一個大概俾我哋聽。咁啊唔係好仔細。咁今次當事人親身去講當時佢發生緊啲咩事，點樣，咁亦都會講下佢當初點入行啊，跟住去到台灣邊點樣啊，受訓啊，跟住就開始。出完隻碟啊，跟住就發生嗰單嘢啊，咁樣諸如此類咁啊，成個過程都講咗都幾仔細㗎咁樣。咁啊，當然我唔會開佢個名啦。咁你哋大家，如果你係住喺台灣嗰邊，又或者台灣有留意過當年台灣90年
代左右啦嚇，90年代初啦嚇，80年代尾90年代初嗰段時間啦，你有留意過台灣樂壇嗰邊嘅話，或者你自己可以估下邊個啦。OK，因為當時我費事開人個名啦。我明。但係咧，因為佢兩公婆都係靚仔加靚女啦，所以佢生出嚟個女咧超級靚嘅啊！即係佢個女係佢出世嘅時候係我幫佢個女改名啊咁啊睇住佢大啊，而家已經出嚟做嘢啦咁樣。唔係娛樂圈喎。佢個女冇入娛樂圈。OK。雖然靚，但係因為唔屬於高大嗰種，咁啊入娛樂圈會好蝕底。咁啊，佢亦都冇乜，佢自己都唔係好有興趣。因為佢始終我老豆做過，覺得唔係呢個圈其實唔係一個咁值得入啦，係話我聽啊，即係除非你真係好愛水銀燈，係長期照住你嗰種嘅心態、嗰種環境，你好 enjoy 嘅，咁啊可以入嘅。但係即係其實唔係一個。即係其實唔係一個好優良嘅環境嚟㗎，明白，唔係一個好健康嘅環境咯，可以咁講係咪？你睇下內地嗰個俾人跌咗落樓嗰個咁樣係嘛？依家都冚得好犀利，係同埋娛樂圈近呢幾日又有啲大其他新嘢。總之娛樂圈從來都冇乾淨過嘅，好老實啦即係我嗰時跟師傅去片場做茄喱啡做舞獅嗰陣，我都見好多唔少嘅嘢，都知道其實娛樂圈從來都冇乾淨過。OK， 明白你入得嗰個圈你就唔好諗住潔身自愛啦。OK，你潔身自愛嘅話咧就好難撈得起嘅，即係咁講啦。知道。咁但係又唔係話做啲咩好污，即係現代嚟講，亦都唔係話真係要做啲好污糟嘅嘢，但係都有好多水好深嘅即係唔係咁容易撈嘅。OK，即係你冇睇佢風光，但係人哋付出好多你估唔到嘅嘢嘅。OK，咁但係佢而家因為我呢個細侄女咧，佢就係讀心理學嘅，咁而家係考緊讀緊 master 嘅，就邊做邊讀嘅，咁所以有高等學歷係唔就喺外國留學翻嚟喺德國。跟住去咗加拿大，即係喺外國讀完書留學翻嚟嘅，所以係有文化、有學歷，唔需要做啲咁嘅嘢，即係好老實咁所以 anyway 咁變咗但係因為佢係一個靚女，咁我當然唔可以公開個相啦。我知但係咧佢同我首領大人一齊影張相嘅時候咧，咁嗰張相係影得幾特別㗎咁啊呢張我私底下俾你睇，好搞笑嘅，因為點解咧？佢媽幫緊佢兩個影相，即係幫緊我首領大人同佢影一隻合照咁樣。佢阿媽又影緊，我就企喺隔離去影，再幫佢補一張咁樣嘅。補出嚟個角度似咩咧？就似一個女明星受緊訪問嘅時候，我其他記者另一個角度影緊佢訪問咁嘅樣嘅，即係咁嘅 feel 嘅。而佢個樣本身係影好。即係佢影到上本身，佢本身係個樣已經係好女明星樣，所以成個構真係好似一個嗰啲記者娛記嗰啲明星照片嗰個款嘅，我真係俾你睇你就知㗎啦。當然我唔可以喺度公開啦，未經當事人同意係咪先咁即係咁即係呢個與今就無關，所以唔再講咁多啦。OK，咁就其實想講翻就係當嗰日阿咪咧，我嗰位聽眾咧咁啊同佢食飯嘅時候咧，佢哋都提翻佢之前講過，但係因為現場親身再講一次嘅話咧，咁啊可能會再記深啲多啲嘢咁樣，所以呢度亦都可以再同大家交代一下咁樣嘅咁就係咩咧？就係嗱咁個阿咪就話佢嘅工作性質咧係需要周圍飛嘅。周圍走嘅，咁如果佢亦都好點講咧？好奇怪地，佢經常遇到啲唔好話女出埠啦。嗱，出埠遇到就好正常喺酒店係咪先？佢都遇過唔少㗎。有時好似有所謂嘅俾鬼窒啦，有時喺啲酒店會聽到怪聲啊，或者有啲影啊，即係諸如此類。咁呢啲係好典型嘅。我哋去旅遊，如果遇到啲唔乾淨嘅酒店係有機會嘅。而家除咗呢啲唔乾淨嘅酒店咧，仲有啲更恐怖嘅唔乾淨酒店啦，就係你企喺張床單下邊，全部都係濕。呢啲聽到美國係好多啲酒店㗎，你唔知，仲係名牌大酒店喎。嗰啲 YouTuber 就特登走去拍喎，5星級酒店一拉咗床單，一見到隻紙喺後邊，哇！全部都係濕嚟嘅，紫外線嗰啲紫外線一掃全部都係濕嚟㗎。哇！真係，其實我好老實同你講，如果你有潔癖，其實我真係你去我哋美國呢邊嘅酒店嘅時候，你真係要好小心，因為可以好老實話俾你聽，即係成日覺得白人一定係你睇到白白淨淨好乾淨。我話俾你聽，白人嘅世界你估唔到有唔少嘅白人咧，佢崇尚自然，乜嘢都好 natural，
係好不修邊幅，係好唔介意。譬如佢哋可以着住對波鞋走上自己張床。哦，係啊，係啊。佢哋即係踩對鞋走出街，踩對屋又通屋咁走，然之後踩到自己上張床都得㗎。嗱，即係佢哋嗰啲叫瀟灑豪邁，但係喺某程度上就唔衞生。嗱，美國人就衞生情況其實一啲都唔係，即係好多啊！唔係我梗唔係話全部啦，好大部分嘅美國人咧都唔係好介意啲污糟邋遢嘅環境嘅。啱啊，係啊，佢倒瀉嘢啊，咁搓下條褲抹下就算數啊，咁樣即係總之佢哋係冇污糟呢個概念。我咁樣即係同佢即係接觸得多，即係講得好好，你講得好好。係即係同佢接觸得多，即係一齊去開 party 啊、飲食玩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好大部分佢哋咧，即係佢哋真係好秉承咗。大菌食細菌，細菌當補品，即係啲嘢跌落地下咁，係咁拍兩下就倒落去又嚼噶啦。3秒。係啦，去完廁所又好多都唔洗手㗎嚇，佢哋好慣唔興洗手，唔知點解好多都唔使㗎。好啦，即係譬如佢哋咁樣摸完周圍啲嘢，跟住就用手嚟攞翻啲嘢食，就擺落去食㗎。佢哋真係完全覺得冇問題喎，咁先可以增加抵抗力，好健康咁樣。咁變咗就係佢哋嘅生活習慣對整潔衞生呢個概念咧係好薄弱啊，導致到咧佢哋經常周圍去玩嘅時候咧，用人嘅公家就更加唔會去保持好整潔啦。所以佢哋變咗係好污糟邋遢，整到咧好多酒店，而好多酒店咧，佢換床單唔會換埋墊褥噶嘛，你明唔明啊？係啊，梗係啦，唔會即係可能有時嗰啲大酒店咧，多人去嗰啲咧，反而特別更加容易積聚咗好多污糟，因為佢即係佢哋可能將啲室啊、屋企嘅室啊帶埋去嗰度咁樣咧，所以好多美國 YouTuber 係好中意揭秘呢啲嘢嘅，經常去唔同嘅大酒店度咧攞啲智慧燈照，哇！你諗呢度全部都係，哇！呢張又係，哇咁樣，即係睇見到幾驚，有啲甚至乎有啲酒店咧，直頭連床單都夠膽死唔換嘅，真係好得人驚。哇！好痕啊！好痕，聽見到好痕咯啊！而且我嘅血咧，即係有病，我啲你知我有病，我啲血有問題，係特別吸引昆蟲，超級吸引昆蟲，野蚊、野虱乜都嘢。總之嗰個地方一有少少虱啊、蚊啊、蟲蟻啊，就好中意咬我嘅嚇。我經常咬到隻腳一笪笪嘅，好大件事嘅。咁所以如果我去間酒店啦，如果有虱咧，我第一時間好大反應嘅，一好快就痕㗎啦，跟住之後咬到一粒粒㗎啦。所以咧，我係一個人肉驗證乾唔乾淨張床單嘅一個人肉驗證機。啲 YouTuber 應該請你，即係瞓一晚就知㗎啦。即係將你綁起嚟，跟住揼你入間房，5分鐘你成身都係呢間嘢有事。因為我試過去啊，美國去啲 motel 啊，有時咧，因為方便啊嘛，費事租間酒店啦，去啲地方探親啫，咁落個羅散之類咁樣租個 motel啦。哇！第二朝起身，我咬到一粒粒，我之後撲街啦！呢間嘢唔乾淨，唔係嗰啲唔乾淨喎，仲恐怖啊嗰啲咯，仲恐怖啊！另類嘅唔乾淨喎，長手尾嗰啲係啦，咁就真係，好大件事。咁啊，而我呢位聽眾咧就係佢都遇到嗰啲唔乾淨嘢，但當然唔係嗰種唔乾淨嘅，真係嗰種嘅唔乾淨嘢啦咁樣。咁啊，佢都遇過幾次。係啦。明明講鬼故，但係講得好開心啊！係正常啊，我哋風格係我哋嘅風格。係即係如果我哋講鬼故講到我哋自己都驚咧，真係好驚。係啦，嗰單係好大鑊。你哋要好驚。係嗰單係好大鑊啦。係啊。好啦，咁啊，佢提翻就係佢其中一單就係話佢就唔係去旅行啦，就係佢公司。佢話佢以前咧租嗰個地方間公司。咁啊，雖然佢都係屬於管理階層啦、高層啦嚇，所以呢啲員工遇到啲乜嘢嘅話咧，都會第一時間去 call 電話揾佢去處理嘅咁樣。咁我記得一次咧就係最搞笑就係佢出緊埠，去咗第二度地方公幹。咁咧跟住咧啱啱落機夜晚都未得閒食個飯，跟住咧就有同事就即刻打電話俾佢。就發生咩事咧？咁其實佢以前都講過呢單嘢㗎啦。我印象中佢有提過呢間公司㗎。佢咧甚至乎咧係佢都話好搞笑，佢做咗好多啲好搞笑嘢。首先就係佢自己咧試過喺度開嘢，夜晚冇人。係。咁咧佢係可以咧，突然間 feel 到咧後邊有人影走過，但成間公司係得翻佢一個人嘅啫。哦。咁跟住咧，發覺咧佢做咗嘢時候咧，發覺咧隔離啲凳會自己拉開啦。啲嘢會自己喐啦，咁咧佢就咦
有嘢喎，咁佢就走啦。嗯。咁啊，梗係唔喺度 stay 啦咁樣。但係咧，佢好搞笑。佢臨走之前咧，佢擺低咗張紙同隻支筆喺度，就話：如果有咩 number 啱，寫得俾我。嗱，呢啲朋友嘅性格我好中意，佢係好樂天嘅。佢就算遇到啲好神怪嘢，雖然佢唔會直接走去面對，但係佢又有一個好樂觀嘅心態，就係擺咗個 number。喂，俾翻幾個 number 嚟啊，大哥！如果中咗嘅話，我會好好嘅祭拜你嘅咁。咁當然第日翻嚟係冇啦。哎呀，可惜。或者好似嘢唔夠靈力啦，冇咁嘅能力去咩啦咁樣。但係拉凳佢又得。揸筆你又唔得，係咯，拉凳喺度揸支筆寫個字都唔得呢幾有笑。咁就嗰次就佢翻嚟落班翻屋企咁樣夜晚，突然間個伙計打電話嚟，點解？原來嗰晚有啲大 project 做緊咁啊！佢公司裏邊有2-3個職員咧開緊嘢嘅，跟住打電話嚟，老細，我今晚做唔到，我哋翻咗屋企。佢話跟住我話點解啊？喂，老細，我公司有嘢喎。佢話啲燈會自己喐㗎哥，新科技啊！喂，出嚟啲燈自己斬，佢都話都算啦，可能啲電壓問題。跟住我話冇人用嘅影印機，會自己着，喺度劇我影人。但係影咩啊？冇嘢㗎，黑掹掹又有，白柴柴一張又有。OK， 影啲 number 出嚟啊嘛。係啊，都算可能影印機壞啫，係咪先？咁樣凳 office 凳冇電㗎嘛，係咪先？係。突然間會褪前褪後，跟住成班知道唔妥啦，真係有嘢，開始見到唔知係嚇得驚得滯，產生幻覺點樣，跟住開始又話見到人影咁樣，終於頂唔住走。咁打電話，老細唔理啊，你處理佢啊，跟住話。你識嘅，我係老細啫，我唔係神咯，我唔係道士，你幫我點處理啫？我唔通我翻去識幫佢捉鬼咯喎，係咪先？咁啊，最後真係佢好似話佢哋公司都好似係有揾過啲人嚟去做下啲法事咁樣嘅，咁但係點解好似都即係唔係好老禮咯？總之即係做到人哋個都唔係，佢哋個公司經常都要開嘢，咁但係啲人就唔想喺度開嘢嘅話，又好影響工作情緒嗰啲嘢㗎。你搞嗰間公司要另外再開間公司。係啊，咁所以最後咧，佢就係搬走咗咯，都係要搬走咗咯咁樣。OK。但係佢又冇交代講清楚佢租嗰個地址喺邊度嗰陣，即係費事影響其他啲租客啦。但係實質佢有冇同你講？都冇。冇。但係有一次咧，佢亦都有一次好有趣嘅，影咗張相俾我就係佢係睇一個新嘅公司嘅去租一個新公司啦。咁佢個一間未裝修好嘅一個類成個工地咁款，因為佢未裝修好，淨係得個框一個廊咁樣。咁啊，佢諗住租呢個度做公司咁樣。咁佢去睇嘅時候咧，咁就佢無啦啦就見到其中一幅牆嘅牆頂嗰度咧，個橫梁頂嗰度咧黐咗張符喺度。大佬呢啲咁樣好邪喎！佢係啲係冇租到嘅，咁但係佢就好好奇，佢影咗張相就 send 咗俾我。當時咧，我都將張相俾過阿 Ben 同埋阿爪睇嘅。咁阿爪睇話：呢張係嗰啲類似啲震雷符，你點解我嚟鎮宅用嘅咁樣？咁啊，黐咗啲符喺度嘅話，咁或多或少都有啲嘢啦，都可能係有機會有啲嘢啦，咁樣係嘛？咁啊租咗佢啦。咁我哋當古仔聽㗎嘛。租咗佢又買咗支筆同支筆紙啊嘛。幾樂觀嚇所以就大家成日講遇到靈異嘢，大家第一時間真係唔需要太過分緊張或者驚，係嘛？你用樂觀嘅情況去望嘅話，可能係有另一個轉機。係。同埋你要記住，我哋有呢個節目㗎嘛，冇錯，咁你可以有古仔話俾我哋聽。係啦，你睇我哋講鬼故嘅輕鬆，我哋一啲都唔恐怖。我諗呢個全宇宙啊，唔好話全香港啊，全亞洲或者咁多個維度啊，咁多個維度嘅鬼靈異故事嘅節目裏當中嚟講咧，係講得最輕鬆開心嘅。一啲都唔恐怖啊！咩？我哋個角度清晰㗎嘛。係啦，鬼唔驚㗎。係啦，唔需要下都第一時間好驚嘅。佢有時有啲情況之下未必對你係有惡意㗎嘛，係咪先？所以第一時間就驚定先嘅嚇。佢真係搞你騷擾你嗰時先震都未遲啦。係啦，搞你先啦。係啦，係咁啊，另一單就係佢最熟翻就係當時咧，佢就唔係公事啦，就同佢個伴侶咁啊。當日佢個伴侶一齊出嚟，同我一齊食飯㗎。佢當佢同佢伴侶咧就一齊去旅遊咁樣㗎。咁就好似係佢，我如果冇印象記錯嘅話，好似話去泰國啊。OK，好似係泰國定韓國咧，唔記得咗。Anyway，咁佢話去嗰個地方旅遊，咁咧
佢話個酒店嗰晚咧瞓瞓一覺咧，突然間就床尾就亦 feel 到有人坐咗嚟咁嘅款啊。係。咁佢就覺得奇怪，咁啊望個床尾又見唔到啲乜嘢，但係感覺就好似成個感覺就好似有個人坐咗喺床尾嗰度咁樣。有個人嘅重量啦。係有個人重量坐咗落去咁樣。咁跟住咧，佢就感覺咧好似俾鬼砸咁嘅感覺，但係嗰個時候未瞓着嘅。未瞓着緊，因為佢仲啱先 feel 緊床尾人坐喺度，咁啊點會瞓着咧？就 feel 俾佢砸咁樣，咁佢就即係唔喐得，佢唔喐得。咁但係咧過後咧，佢就嗰日就走咗啦咁樣啦。咁佢又冇理，咁就繼續瞓覺，因為好攰喎。咁啊佢又驚嚇親佢個伴侶，所以佢冇同個伴侶提。咁啊直咧到翻到香港嘅時候咧，咁佢先講翻就話，其實咧我就唔想嚇親你啊。嗰晚咩咧？跟住佢伴侶同佢講：我知啊。我見到啊，係啊，我話佢見到個影，見到個影喺個床尾嗰度。但係佢哋互相嘅感覺就係費事講出嚟，即係大家啦，所以兩個都諗住翻到香港先講。你翻到香港就，大家都見到咁樣啦。但係個男嘅見唔到啊嘛，阿咪見唔到啊嘛。阿咪好似話見唔到，定係佢 feel 到，定係咩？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就係 feel 到個重量啫嘛。係啦，feel 到俾鬼砸啫嘛。係啦，即係佢伴侶係見到同埋都俾鬼砸。冇俾砸就係見到啫咁樣。OK， 咁嗰個可能係異性嚟咯。佢話見到個影喺床尾咁樣，咁啊，即係佢都 feel 到應該係有嘢㗎啦咁樣。咁啊，亦都係佢嗰次，亦都係佢第一次，好似話佢第一次 feel 到呢啲嘢，見到呢啲嘢咁樣，諸如此類咁樣。咁所以就即係其實咧我哋成日講啦，上咗山多咧就嗰係終如虎嘅，即係長期喺海邊行就好難唔濕腳嘅，咁就係咁嘅意思啦。即係話你經常要，即係如果你一個經常要去旅遊啊，周圍飛嘅，即係譬如我問好多啲做風導遊啊嗰啲朋友咧，咁佢或多或少都僅有一兩單遇到呢啲咁嘅情況㗎，甚至乎我嗰位曾經入過娛樂圈嗰位朋友咧，咁佢而家係做嗰啲買辦嘅，佢。即係之前咧，佢準備退休，咁啊佢做嗰啲買辦嘅，佢買辦咩咧？就係幫啲名牌名品店買辦，即係去歐洲入啲名牌翻嚟，手袋啊、錶啊、鞋啊、皮帶啊之類，因為所以佢即係長期喺歐洲嗰啲呢啲地方周圍走嘅，所以佢好熟，佢所有嗰啲名店咧，佢熟到咧已經係咧有 VIP 嘅卡嘅，佢唔係喺店鋪買啊。佢喺原廠總廠度，譬如佢要攞錶咧，佢係直接可以入到勞力士廠入邊去攞錶嘅。哇 ，OK 即係佢嘅貨源係第一手嘅，仲要係好多時係最新版。譬如佢 LV 之前咁樣，佢喺 LV 嗰廠房度攞貨，佢唔係喺店鋪度入貨㗎啦，已經做到咁樣㗎。咁你諗下好犀利，咁啊！但係佢長期嚟飛歐洲周圍飛咁樣，咁我就問過話，咁佢有冇喺呢啲地方？如果有周圍住咁樣佢話好多時因為佢太攰，佢都係會永遠都係做到好攰先翻酒店瞓，所以好多時翻到酒店瞓到死豬咁。佢話偶然都會 feel 到好似間房係有啲嘢嘅，即係譬如有啲怪聲啊、有啲影像啊，或者 feel 到有似類似俾鬼砸嘅感覺咁樣。但係因為太攰，通常佢都唔理。佢唔理之後就冇事噶咯喎，咁啊所以話佢都慣咗唔理佢啦，有冇啦，總之佢唔會搞到我瞓唔到覺得噶咯咁樣，咁所以佢嘅心態亦都係一種好樂觀正面心態咯，而且佢之前遇過啲咁大單嘅死裏逃生都遇過，所以而家佢就算佢再遇到呢啲咧，佢都覺得。一日你搞唔到我要入醫院嘅話，我都唔需要有啲咩太大嘅反應。正常因為嗰單佢已經係入到醫院㗎啦嘛，咁當將來有機會啲，我要鋪排住先，打嗰啲廣告。明白。嚟緊第9輯嘅第1集就會開始講佢嘅故仔。重頭我而家唔講住。咁總之就係話，即係佢，但係佢都有提過啦。有時即係長期去呢啲地方。住唔同嘅酒店，緊或多或少都會遇到啲古古怪怪啊，你估計唔到嘅靈異事件啊，咁點都會有嘅。所以變咗就係如果你成日去旅行嘅人嘅話，遇到係一啲都唔出奇咯。所以變咗好似我呢位我哋嘅聽眾阿咪咁樣，因為佢工作性質本身就成日都要飛嚟飛去㗎啦。佢自己放假嘅時候，亦都會去旅行㗎嘛。咁就變咗咁嘅情況之下，遇到嘅佢覺得都唔會係一件好出奇嘅事，只不過。佢都分享下嗰啲咁嘅經歷啊，都幾得意嘅。就係因為就係經歷過呢啲經歷，佢以前佢唔信啊嘛，但係當親身經歷過嘅時候咧，就覺得好有趣。所以開始聽上網就揾我哋呢啲靈異節目聽，就揾到
靈王府。哦，係，OK。係啦，咁就多謝聽開就哇好中意之後咧，就開始咧就跟住就我出現啦，我出現嘅時候咧，跟住我就轉埋過嚟，而家銀河照鏡繼續喺度聽咁樣，聽啲古靈精怪嘢。佢亦都係比較中意我哋呢種風格，就係好樂觀咁去面對啲。啱啊！你見到啦，你冇辦法走啦。係。咁你都唔可以做啲咩嘅。係啦，因為佢自己本身都係咁樂觀，即係佢見到開心對佢。係啦，唔一定要驚喎，真係有另一個態度咁樣啊嘛。咁我哋呢個就係嗰個態度啦，咁就係好合佢口味，所以嘅聽。但係嗰啲純粹要聽鬼故聽到驚嗰啲咧，就通常嗰啲人就唔會聽我哋呢個節目嘅。哦，咁難啲嘅。咁我哋都盡可能都有。阿 Benjamin 喺度嗰時，佢會聽多啲啦。阿 Benjamin 會講得比較認真啲，咁我哋會製造翻嗰個比較恐怖啲嘅氣氛。但係 Benjamin 喺度啊，我哋嘅話咧，我哋兩個啲氣氛就開心。係啦，我哋係開心鬼放暑假，講得開心樂園套餐嘅。唔係，我哋就整咗嗰個陳黃百鳴嘅係開心鬼係啦，我哋係開心鬼嚟㗎，係得啖笑嘅啫。OK。但阿咪佢有冇見過啊？阿咪有冇見過？佢話佢有嘅，有見過，佢都有見過嘅，但係佢都係影咯，黑影咯，至多都係，即係冇我哋嗰啲，即係譬如冇我啲睇得咁確切、咁真實啊嗰啲咁樣。咁你直頭換咗眼角膜咁樣，直頭睇到晒添啦。你又唔同嘅。我今次翻到香港咧，就變咗又比較幸運地啦。以往話多話少啦，香港都梗會遇到即係翻香港旅遊時候咧，喺夜晚嘅時候我都會遇到啲靈體嘅。嗱，今次翻香港嘅時候咧，我發覺好似冇機會撞到喎。我印象中冇撞到啊！冇撞到啊！好事啊，係咯，我冇撞到咁啊，其實幾 touch wood 幾開心，即係可以純粹娛樂唔使咩唯一嘅一次俾我有啲少感覺嘅就係行一條橫巷啦。嗰條橫巷就係我哋翻酒店咧一條捷徑嚟嘅，所以好多時我哋都會經嗰條橫巷走嘅。我記得有一晚夜晚我經過嗰時咧，其實我係好似係立到有嘢行過嘅，但係就因為行過好快咁就走咗啦咁樣，所以我亦都冇乜去留意，亦都冇話俾我首領大人聽嘅。因為我兩個一齊喺度行緊，佢行喺我前邊，我行喺後邊咁樣。咁啊行下，突然間一個轉角位咁，一個影啦，男人嚟嘅影啦，咁啊喺度轉咗出嚟就伏咗喺我身邊就過咗，咁我另一面就已經唔見咗樣啦，咩都冇啦，成條廊、成條橫巷都唔見有任何人影咁啊！真係，咦？哦，而係嗰啲嘢嚟嘅咁樣，就係咁嘅啫，係咁多，冇乜特別話好驚嚇啊，好成咯。咁所以呢個就係今次翻香港最安全嘅一次咯，可以咁講。因為我成日都見到好多嘢，但係最恐怖係咩咧？就係俾我首領大人同我個 best friend 兩公婆捉咗去坐呢個而家香港有個好巨型嘅摩天輪嘅，咁啊再捉咗去坐個摩天輪，咁啊全過程我係坐得不動明王咁啊！因為我位高，所以我成個動作佢兩公婆加我首領大人咧三個就周圍行去影相啊，影下就影下我啊影啊咁樣，我就全程好似佛咁當到好啊，有一個態度喺度，係好事，我完全唔敢喐。咁啊坐完嗰個摩天輪係最驚險嘅嗰 part 咯，即係最恐怖咯，成個旅遊。OK， 少啦仲冇。咁啊，另外比較驚啲嘅地方係咩咧？就係下錯一個地方，幾乎係咩咧？就係去呢個駱駝漆工業大廈度，因為而家嗰度變咗一個嗰個工業大廈變咗一個商廈，就係有食肆啊，又有買嘢嘅地方啊，即係啲鋪頭喺裏邊買啲特別嘢份貨品咁樣。咁我會去嗰度影下嘢啊，睇下咁啊，傳説中嘅駱駝漆又幾咁犀利啊咁樣。咁啊，其中一個咁我逐層行嘅，有一層咧，我哋行樓梯嘛，費事搭 lift 耐。咁啊咧一行出嚟咧，就見到咁大碌嘢喺度嘅咧，咁大碌男性嘅器官嘅 model 嘢擺咗喺度咧，咩嚟嘅？如果咧個樓梯咧行出嚟嗰間就係一間成人商店嚟嘅，我嚇一嚇咯。幾大碌啊？
佢連埋個 size 擺喺度咁樣，真係可以度高，好搞笑。即係你有幾個同啲碌嘢有幾高，好搞笑，唔知咩嚟。真係點解咁大碌嘢？咁呢個係好驚險，我機會行錯咗，攻咗入去。唔緊要啊，都係買玩具啫。呢啲太成人嘅床上玩具，我唔需要啦，因為可能要買多個篋咯。好啦，咁啊嗱，靈異嘢咧就再開咗個少少即係頭啦，冇乜特別話今集係冇乜特別話恐怖嘅嘢，因為最勁嗰單咧，我會留翻喺第9輯嘅第一集裏邊咧，就下年第9輯嘅第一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呢位好朋友嘅佢嘅曾經嘅娛樂圈之旅啦，佢嘅人生裏邊其中一單嘅靈異事件咁樣，咁到時同大家一齊分享一下嘅。咁你哋大家可以搜羅下80年代尾90年代初曾經睇你估唔估到？好似喺度出賣緊啲人咁，大家講到，大家估下邊個啦？OK， 係啦咁啊。OK， 好咁下一 part 講咩咧？咁樣，跟住落嚟咧會講就係最近好多話題都有講緊呢單嘢嘅，即係尤其是我啲外星迷啊，嗰啲陰謀論家啊，最中意睇，因為點解最初提出嚟嘅呢件事嘅咧，唔係普通人嘛，係哈佛嘅教授啊嘛。另外我哋撈佢呢邊嘅 Stanford 啊，即係呢邊即係總之係啲權威性嘅學者啦，個天文學教授啊，紛紛都出嚟好懷疑緊呢個嘢，就係咩喺大家最近如果有留意新聞嘅留意天文學方面嘅信息資訊嘅人都會知道有一粒彗星，Three Eyes Atlas 嘅彗星係入咗嚟我哋嘅太陽系啦。佢由7月初被發現到，被太空望遠鏡望到 NASA 嗰邊見到有碌嘢飛緊過嚟，有個天體。物體飛緊過嚟，同埋個體積好大，咁所以我開始 mon 住佢，咁由佢進入由7月頭冇耐進入我哋太陽系外，即係由最遠嘅太陽系進入我哋太陽系裏邊嘅時候，就開始 mon 住佢，睇下會唔會有冇機會撞落我哋地球啊，或者插邊個啊，之類睇住個軌跡，喺度計算緊咁之類，就不停 mon 住。咁由最初入到嚟。好遙遠入到嚟，啱啱太陽系嗰時候咧，佢哋開始又用影相咁樣。而最緊要係佢，因為佢影咗嗰張相出嚟之後咧，大家有時候上網可以查下嘅最早嗰張 Three Eyes Atlas 彗星嘅相，喺好遠，佢哋仲係好遠，太陽光唔係好照射到嘅情況之下，科學家即係太陽可以照到去嗰度。就照唔到去咁遠嘅情況之下，即係都照到嘅，但係啲光去到嗰度嘅話會好弱噶嘛。咁通常啲星體喺太空上邊嘅星體會發光，本身唔係因為佢本身發光，係佢本身啲物質反射太陽光而發光噶嘛，係咪先？一般嚟講係咁噶嘛。係啊。咁呢一嘢飛入太陽系之後，咁當然會接觸到陽光啦。咁佢當然係應該會反光嘅，但係嗰個遙遠嘅角度可以製造到嘅光源。好弱啦，好弱嘅 ，OK 微微嘅白光就已經係好巴閉噶啦嘛。但係因為喺 NASA 影到出嚟嘅相，佢係全體發光，而且發出嚟嘅係藍光。藍光係要好高折射率同埋好高溫嘅情況之下先製造到出嚟噶嘛。即係話點解咁遠都可以反射到咁強烈嘅藍光出嚟咧？咁而家係唔係一個好合邏輯嘅？對於地球嘅物理認知嚟講，即係我哋地球科學家裏邊嘅對物理學嘅認知嚟講，唔 make sense。咁所以開始咧，有哈佛啊，其他唔同嘅大學嗰啲教授咧，就開始留意啦，懷疑啦，係個本體發光㗎，應該係。咁個本體點解會發光咧？一個普通嘅隕石本體係唔應該會發光㗎喎。正常啊，係咪先？咁所以搞到就好多猜測就出咗嚟啦。咁陰謀論啊、UFO 迷啊，就覺得哇個就去追住啦，都話點啊？因為佢成個過程佢飛到我哋而家係到9月尾嗰時已經係進入咗接近咗木星同火星之間嗰段距離。咁開始更加多嘅圖片，影咗好多嘢，越嚟越發覺咧。首先佢體積係非常之大。咁佢初頭就話佢哈佛呢個教授話佢飛嘅速度好高，超出咗以往嗰啲彗星飛嚟太陽系嘅速度，比更加高。咁佢 NASA 就要解釋啦，唔係嘅，
好多水星都飛得好快嘅，佢唔係唯一咁快，佢係比水星快比其他水星快咗少少啫，係有可能飛得咁快嘅。即係正所謂佢哋解釋宇宙咁大，無奇不有，係咪？自然界使乜咁緊張咁樣？就咁解釋。好啦，再飛近啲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佢逢係水星咧飛近我哋太陽系，俾太陽嘅熱力啊，佢梗係會有啲上面嗰啲蒸發佢上面嗰啲咁嘅水氣啊，啲咩就會撚成一啲嘅尾嗰啲所謂水星嘅垂尾啊，嗰啲咁嘅光嗰啲咁嘅嘢噶嘛。咁啊好啦，你向前衝緊嘅時候，水星尾永遠喺後邊放噶嘛，係咪？嗰水星嗰啲你大家睇嗰啲圖片見嗰啲水星嘅尾嗰啲光啊、火焰啊嗰啲之前咧喺後邊噴出去咁樣噶嘛，都叫火箭咁噴咗去。但係佢有一組前面嘅前頭嗰度咧，佢有一紮光喺前面噴。咁啊就又令到科學家懷疑啦，喂！呢個反邏輯喎，你明唔明啊？你佢向前衝緊嘅，點解？即係除非佢有啲嘢有動力，有自己主動有啲嘢放出嚟去向前放，佢先會喺前邊咁樣嘅啫。唔係點會有啲水星有個頭水星咁樣？咁啊，科學 NASA 又跳出嚟啦。呢個自然現象嚟嘅，可能係叫做咧新發現嘅一種自然現象，叫咩？逆向睡美，佢係咩逆睡美、反睡美咁。可能係因為個物質嘅有特別嘅物質製咗個磁場，就喺前面打翻出嚟嘅咁樣。但只不過我哋唔知啫咁啊。正所謂宇宙咁大，無奇不有嘛。又兜咁啊，是但啦，你中意點兜都得嘅。好啦，跟住再發現咗一樣嘢就係咩咧？所有研究就構造啦。咁啊，用嗰啲光譜分析嘅時候咧，就話咦。成個嘢嗱，首先個嘢係咩咧？成碌雪茄咁款嘅嘛，長條形啊嘛，但係咧就前尖尾尖咁款嘅。咁首先個造型就已經好獨特，感覺就普通嘅星體咧，好少會形成咁個樣嚟去飛嘅。唔係話冇，有喺早幾年嘅時候就嚟過一個咩啊？奧密密定密密奧啊？密奧定奧密密，我唔知啊。奧密密好似我叫奧密密啊嘛，就係一個星體。佢係而呢次呢個Atlas星咧就係第三個飛越由外邊飛越我哋嘅太陽系嘅水星，同埋體積係好大嘅。咁第二個咧就對上一次嘅唔知幾多年前咧，就係有個奧密密咁樣，又係類似雪茄型嘅，咁但係就冇體積冇呢個咁大。咁而嗰時咧經過嗰時咧，我哋地球有好多科學家 NASA 邊都有 mon 住嘅。咁啊點樣嗰時喺我哋地球距離我地球唔知幾多邊側邊經過嘅，所以其實都靠近地球嘅。所以嗰時都驚㗎，如果撞落地球都幾大件事㗎。咁只不過就係可能我地球磁場嘅干擾啦，即係我哋地球有個磁場保護住㗎嘛。咁我哋就令到佢就只係擦邊個，亦都冇經過，即係冇撞落地球嘅咁樣。咁當年都係咁樣留意過。咁我就對比翻。當時呢個咧又係長條型嘅星體啦，都飛得幾快，都係咁上下速度。但係而家呢次呢個咧 Atlas 星咧就仲快啲，呢個水星仲快少少。咁但係就啲科學家計算個速度嚟講咧，佢嘅速度快得比較有啲過火，就超越咗正常水星會製造到出嚟嘅速度嘅。係唔 make sense 嘅，咁但係 NASA 亦都跳出嚟繼續話啦，宇宙咁大，無奇不有，係咪先？就係呢8個字啦。NASA 就係代表呢8個字。自然界有啲水星特別，可能佢構造係特別滑咧，係咪？特別扇風啊，得唔得？特別冇對於空間冇乜阻力嘅咁樣，就飛得快啲，有乜咁出奇啫？咁樣。OK，有啦咁咯。但係講啦，咁啊研究佢構造啦，又發覺咧成個物體裏邊咧。有基本上全隻裏面由頭到尾咧都好多嘅鎳元素。鎳係咩咧？鎳係鐵元素嘅共生礦物。OK， 即係話有鐵出現嘅嘅礦洞啊、礦場啊，側邊就即係鐵嘅側邊一定有鎳呢種元素喺度。佢係共生嘅一種礦物。即係話有鎳就有鐵，有鐵就有鎳。OK， 而地球所採取到所有嘅鎳。或者採咗個鐵，即係純鐵或者純鎳咧，係因為人工加工將佢哋分離翻嘅。即係話我哋地球人要採鐵礦，用啲鐵嚟做嘢嘅時候咧，首先我哋用啲技術、人工科技將啲鎳抽離翻出嚟，剩翻鐵，我哋先可以攞嚟用嘅。越純嘅鐵就越難生鏽噶嘛。越多雜質就越容易生鏽噶嘛，你知㗎啦嚇。好啦，咁啊呢鎳就會令到容易生鏽噶嘛，所以一定要抽走佢噶嘛。但係佢因為共生礦有鐵就一定有鎳噶嘛。呢個係。喺我哋地球嘅物理學認知嚟講，係應該咁樣嘅。而呢隻飛船
唔係，sorry，呢隻星體，因為可能係猜佢，可能呢個人造飛船攞個星體包裝喺外邊咁樣嚇。但係呢隻星體啦，我就當呢個水星。係，呢個水星就係成條裏邊有90%都係鎳。哦，而得唔多過10%嘅鐵混喺裏邊。咁啊，即係生晒鏽咯。唔係鎳唔淨咗鎳唔會生鏽，即係我如果鐵有雜質就會生鏽，鎳係唔會生鏽嘅。啊，即係鎳，即係話好奇怪啦。以個地球嘅認知就係有鎳就有鐵，有鐵就有鎳。如果係自然界嘅產物嘅話，你有90%嘅鎳喎，即係佢有即係對等翻嘅90%嘅鐵，係咪先？係。佢而家嘅比例係90%嘅鎳，少過10%嘅鐵。係。喺嚿嘢裏邊。但係佢哋係點樣 check 到呢啲嘢？佢哋有個咩嗰啲光譜分析即係點樣用呢個光譜分析咧？研究啲外太空其他星體裏邊係點構造噶嘛？即係呢個係氣體行星啊、類地行星啊，佢係靠呢啲去知嘅，或者用光譜分析呢個太陽有幾熱度有幾高啊，同埋個物質量有幾大啊，都係靠呢啲嘅。暫時地球嘅科學係用呢幾類嘢去 check 啦嚇。我所認知嘅。OK， 好啦，咁佢哋就分析咗照射原理分析話，咦唔 make sense 啦。點會淨得90%嘅鎳，得少過10%嘅鐵咧？係一定係人工加工過抽離咗先喎。咁即係話，如果呢個物體好大機會非自然界出現㗎啦喎，係咪先？可能係有人有心人去製造咗出嚟㗎喎，係咪？然後喺外面包裝一層嘅岩石表面咁樣嚇，可能而且個體型咁長咁尖嘅話，都好似一艘嗰啲宇宙飛船航空母艦嗰個款嘅喎，宇宙航母嗰個款嘅喎，係咪先？咁所以咧就更加多人猜測會唔會係人造物係改造咗佢哋嚟探測嚟觀察我哋嘅呢個太陽系㗎咁樣。咁但係 NASA 亦都跳出啦，喺我哋嘅認知裏邊就話鐵同鎳係共生啫。佢講啲其他嘢嘅，佢唔係講翻嗰句無奇不有。咁但係宇宙自然界咁大係咪？無奇不有㗎嘛係咪？嗱呢個我幫我講，即係佢嘅意思係咁，但係佢唔係講呢句啦，就係我哋即係。當我歪曲佢哋嘅意思啦，OK 啊，係咪先？總之佢就自然界有咩唔出奇，即係佢嘅標榜就係自然界有啲嘢有幾出奇，即係咁樣咯，即係所以我就幫佢作咗呢個就係自然界宇宙咁大無奇不有係咪？但係公佈嗰個光譜結果嗰個係邊個機構啊？都係 NASA 佢哋嘅，即係佢自己公佈完之後又跳翻出嚟又講翻無奇不有咁樣。係啦，唔係因為佢分析佢將個數據分析個數據公佈啫嘛。但係佢公佈完之後，咁但係其他啲科學家對呢啲有認知就覺得喂唔 make sense 喎，鎳同鐵係共生礦物嚟嘅喎，點會淨係有鎳冇咁多鐵㗎咁樣？即係其實本身你 NASA 佢可以用光譜 check 到佢個表層嘅物質啦。係。咁其實佢個光譜都應該可以 check 到佢內邊係啲乜嘢喎？係啦，最最奇嘅就係佢裏邊有好多發光嘅元素嘅物體啊嘛，就係話咁就係，所以咁離遠見到，你如果大家睇嗰圖俾你見到，真係成隻嘢發光嘅，好鬼，即係好似一個窗咁樣。係啊，真係好鬼似隻飛船咁樣嘛，所以啲人先更加覺得佢會唔係一個人造飛船嘅物體啊，因為佢啲光分佈得係好似一個窗咁嘅款噶嘛，咁啊會發出嘅光係藍光，又唔似嗰啲普通嘅反光喎。變咗俾人感覺好撲朔迷離咯，再加埋佢水星尾唔係，佢除咗後邊嘅水星尾射出嚟之外，前面又有水星尾嗰啲咁嘅頭喎，咁樣好古怪，成個完全都唔 make sense。係，但係 NASA 只係堅持就係宇宙咁大，無奇不有㗎嘛。自然界嘅我哋識得晒忙咁樣係嘛，咁所以咧咁樣繼續咁嘅解釋㗎嘛，咁啊仲幫我創造個新嘅叫做咩逆流隧尾咁樣逆向隧啊啲咩即係幫我就起一個新嘅科學名詞咁樣係嘛，講到好科學咁樣，但係又聽落就好唔科學啦。總之就係咁總之。好種種嘅嘢都全部都好古怪，而最緊要就係啱啱咧佢而家飛近咗太陽啊嘛，就而家係俾太陽遮住咗嘅。我哋地球呢個角度係睇唔到嘅。係咁要靠太空望遠鏡嗰啲衛星先可以有機會飛去嗰邊先影到相咁樣。佢影到相翻嚟，咁咧佢哋都探索到個軌跡，而出現咗另一個再奇異點啦。奇異點係咩咧？就係話呢個亦都係哈佛嗰邊大學啊，即係幾間唔同嘅大學啲教授咧。攞出嚟針對個 point 嘅，佢追到高，你話自然界可能會有啲咁高嘅都唔奇。OK， 當你講得啱。係。好啦，一般嘅彗星飛近太陽嘅時候咧，因為太陽嘅質量咁大，係會吸咗佢嘅。你會有引力，引力係會影響到佢嘅速度，同埋影響咗佢嗰個航線嘅。係。但係佢由頭到尾進入
我哋嘅太陽系嘅軌道咧，從來冇變過，一直都係保持住嗰個軌道、速度、軌道而向前走緊嘅，筆直咁走緊嘅。而呢個速度嘅呢個軌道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啱啱係可以經過晒地球，我哋嘅太陽系嘅適居帶嗰幾個星球嘅位置，即係可以沿途過程係可以觀察到木星啦、火星啦、金星啦、地球啦、水星啦，即係呢幾個係位於太陽系嘅適居帶嘅幾個星球嘅星體，即係佢一直係可以保持呢個角度咧，啱啱好就可以睇晒我呢幾個星啦，嘅飛行軌道。咁你話一般以往從來未試過。啲哈佛嗰啲教授講過，以往咁多個彗星冇呢個情況出現過嘅，梗係會偏離啲啊，或者飛去唔同嘅軌道啊，即係諸如此類，唔會一次過可以見晒咁多個呢啲咁樣嘅。咁呢個係第一次出現。咁 NASA 講，咁第一次出現唔等同冇啊，係咪先？世界之大無奇不有，係咪先？都係講句咧。你叻。係啊，咁啊 OK，又當你係咁啱得咁巧，就真係飛咗呢條軌線咁直。係。好啦，飛近太陽就時候咧。因為佢受太陽嘅引力嘅影響嘅話咧，有幾個情況可能會出現嘅，就係突然間個速度會變慢，或者突然間嗰個引力扯得起，可能速度突然間會加快。因為呢個情況係會出現嘅。以往嚟講都係咁樣嘅，甚至乎咧對上個奧密物就係因為個太陽軌道嘅引力關係咧，佢原本直飛嘅，佢太陽時都打橫兜咗個圈嘅。之前嗰個奧密物因為太陽嘅引力啊嘛，係好正常嘅。但係今次個繼續係直飛，而且速度係飆前咗。好啦，飆前當引力拉啦。好啦，而飆前嘅情況之下，因為有引力嘅關係咧，一般嗰啲彗星咧經過太陽嘅時候咧，除咗飆快或者飆慢，突然間慢咗之後咧，佢仲會少少偏移黐近太陽嘅，即係會吸咗埋去噶嘛。所以佢係會個航道點都會歪，好似上一次嗰個奧密物咁就係吸一吸就歪咗，兜咗個圈變咗咁樣飛噶嘛。佢好奇怪。好似唔受引力嘅影響，好似有另一種推力啊，幫佢咁樣，突然間加快啦，速度快得仲誇張咗啦。然之後咧，佢係微微偏向脫離太陽引力咁向外飛嘅咁樣嘅。咁就完全唔 make sense 啦。即係以物理學嚟講，即係以我哋認知地球物理係啦，地球嘅喺對於太空嘅物理認知嚟講唔 make sense，因為有引力。點解你唔係吸埋，係反而向外拋而去直去嘅咧？即係加速飛嘅，即係佢保持做偏外少少繼續直飛，而唔係俾佢吸埋咗少少去直飛。咁已經係唔 make sense，因為太陽嘅質量大過個彗星好多，冇可能吸佢唔到㗎，係咪先？係。你速度變快咗，都已經係可能有影響啦，係咪先？係啊。即係話，不過咁就係咩咧？飛近太陽，發覺有引力，呢個嘢咧突然間加速。飆前飆快啲向外飛嚟避開太陽嘅引力，即係成個過程就俾人嘅感覺就係咁樣啦。即係又係一個完全反咗邏輯，即係對於認知嘅物理常識嚟講唔合邏輯啦。OK， 咁而最緊要就係 NASA 就出嚟繼續解釋啦，又話可能嗰個啱啱佢飛嘅角度咧就產生咗某種摩擦動力咧，所以推開咗，所以飛得快咗，同埋離開咗個太陽咁樣，咁又揾咗個好似好科學嘅解釋去解釋咗佢啦，又兜到啦，又兜到啦咁樣，咁跟住佢解釋完之後咧，咁你哋影到圖片噶嘛？有冇圖片俾我睇啊？係啦，但係佢哋草就嗰個發佈會講完就收咗場啦，就係成個過程係冇公佈過任何一張圖片嘅。但係依家民間都有好多人。呢個角度就係民間嗰啲咧，影唔到，係靠 NASA 嗰啲太空望遠鏡嗰扎咧，就先有機會影到嘅。OK， 咁就係靠佢哋嗰邊嘅公佈啊嘛。OK，咁但係成個過程，以往不停咁公佈好多照片噶嘛，但係今次發佈會就係講咗個解釋佢哋啲不正常現象啊，所謂嘅不正常現象，解釋完之後就完啦咁樣，就一張相都冇發過出嚟。咁好事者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啦，冇事揾事嚟搞嗰啲啦，梗係啦，都未執佢唔夠時間 P 啊嘛，P 未 P 好咪冇得揾荷里活嗰啲咪得咯，而家 AI 隨便都 P 到啦 ，AI P 好快嘅啫，P 咁慢啊，你手畫咯，以往啲月球嗰啲成日都 P 漏嘢噶啦，係咪先？專家嚟㗎嘛，P 漏嘢，都 P 漏咗啦，冇所謂啊，係咪先？我哋唔會怪你嘅，你攞翻舊相出嚟。喂，但係即係其實坊間有好多嘅人都喺度講呢件事啦，亦都講緊話12月即係下個月就嚟到啦，係啦，最近地球啦，係啦，咁
而家就係個個喺度期待緊咯。再靠近地球嗰時，大家可以睇到啲咩咧？係啦，係咪真係可以睇到個真身咧？或者可能知道個答案咧？咁而家好多啲民間團體都好緊張去望住我，係開心咯。係，因為見好多坊間嗰啲人都話。可能呢架可能天龍星人嘅船啦，跟住又話可能第一次外星人正式接納地球啦咁樣，即係有好多咁樣嘅人喺度講嘢。你記唔記得咧？上一年嗰啲咪所謂嗰啲咩龍婆乜唔係啊咩火星男孩啦，有時咪有預言就話上年嘅年尾咧，但係11、2月嘅時候咧，就有人類會第一次接觸到外星人有接觸啦咁樣啊嘛，但係上年就冇聽過呢啲咁嘅新聞啦，係咪？咁會唔會係推遲一年？係今年11、2月先出現咧？世界咁大，無奇不有。係。不過我哋點都好啦，咁啊，而家大家都緊張望住啦，咁啊，希望究竟係天使嘅出現啊，定係魔鬼嘅化身咧？大家到時大家揭曉啦，咁啊。不過我相信可能真係自然嘅，即係雖然佢有好多反邏輯嘅嘢，咁就係學拉薩話齋，宇宙咁大，無奇不有，咁有啲嘢我哋脫離我哋嘅認知又有幾咁出奇啦，咁樣。同埋嗰句，如果佢哋真係外星人嘅話，佢哋會唔會不屑落嚟地球咧？就肯定會啦，人哋咁高科技，飛得咁快，飛得咁遠，就將成個星體改變。但係本身呢個星體係特別大㗎，佢個 size 咧大幾公里啊嘛，好似。我用啲比較客觀啲嘅幾個講法，佢話大概就係590幾個長城合埋咁大啦。嗱，唔知有幾大嗬？大概係59億隻非洲大象加埋咁大啦。都唔知有幾大，成個紐約市咁大。好直觀好多咧。初場佢係啊，即係成個紐約市初場就咁大。OK，就係咁大啦。咁你就好大㗎啦。好大㗎啦，撞嚟就死人啦嘛。冇㗎啦，玩完㗎啦。係啦，咁就可能聽唔到嗰集㗎啦。不過而家個就係唔會撞落嚟嘅，放心。只不過喺側邊過。咁側邊過嘅時候咧，最近地球嘅時候咧，大概唔知300幾公里啊，距離地球唔知300幾公里咁上下嘅。咁如果咁佢嗰件嘢咁大，跟住如果300幾萬公里，OK。如果嗰件嘢咁大嘅話，都有多少引力質量嘅喎？咁去到地球附近。咁會唔會都牽扯到地球？300幾萬億，咪300幾萬公里我都唔知啊！即係講唔講啦？而家唔知啊，唔知啊，幾多係唔知㗎。咁到時啊，對 NASA 嗰啲友仔唔講嘢。係啊，唔係講同樣嘅嘢。唔係好多方法去解釋㗎，好多㗎，即係永遠都係嘅。信嗰笪咧，永遠有萬幾個藉口去講話係真嘅；唔信嗰笪，永遠有萬九隻去否定嗰樣嘢嘅。咁啊，總之就信與唔信嗰邊都永遠都好多就自己嘅論調㗎啦咁樣。只不過今次提出意見嘅係哈佛嘅天文學大學嘅教授，同埋其他幾間嘅大學教授都有相同嘅質疑嘅時候，咁啊變咗就有權威一齊講喎，咁我哋咧先旁邊嗰日加埋啦，係咯，好大機會可能係嘅。OK，拭目以待啦，都係嗰句啦，冇錯啦。可能過嚟過聖誕啫，係咯，或者過嚟俾啲 number 俾我哋咯。又到聖誕，咁無論點都啦，我哋期待12月嗰時候咧，睇下近地點嘅時候咧，我哋有冇機會多啲呢方面嘅 information， 多啲照片，大家就觀察近距離觀察呢個外來，至少就算係咪外星人都好啦，但係至於外來嘅星體親臨地球，仲咁體積咁大，咁多特別嘅奇異點嘅話，都係一件奇聞，都係一件好罕有嘅天文現象啦。至少如果係就算係自然界都好啦，都係一個罕有嘅天文現象，都係值得去大家係留意下觀察下，都幾有趣。大家有生之年可以見到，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咯，即係咁得意、咁特別、咁得意嘅無奇不有嘅自然物體，係咪？係。咁但係你問我心裏邊想嘅，梗係希望佢係點講咧？梗係希望佢真係外星有關啦，外星文明啦，係咪先？呢個係心裏上面嘅希望，因為長期知道宇宙好大，知道會有其他外地嘅文明，肯定就會存在㗎啦。但係因為宇宙太大，我哋係冇機會接觸到㗎嘛。如果大家有一個我能夠接觸到嘅，其實都會好開心，即係感覺上地球冇咁孤獨。即係至少喺呢一區裏邊，我哋有機會見到其他區域嘅高度文明，我都幾開心啦。總言之，我哋嘅節目個宗旨就係
一係請到一隻外星人，一係請咗一隻鬼上嚟做嘉賓，係咁樣最好不過。冇錯啦，即係佢哋兩個都可以俾啲 number 俾我哋，帶下我哋，咁啊最好不過啦。或者賜予我哋啲好特別嘅能力啊、高科技啊嗰啲嘢。嗱，我以前講過啦，我童年嘅時候我真係好中意畫漫畫啦。我細個中意畫畫咁，中意畫漫畫啦。我曾經就畫嗰啲創作過嗰啲古仔去投稿啊咁樣㗎。咁我曾經講過就係我有一個古仔叫神奇戒指嘅，就係講個外星人出現意外，咁啊個主角救咗個外星人，個外星人報答佢嘅時候咧就送咗隻新科技嘅戒指俾佢，呢隻戒指係萬能嘅咩？佢諗到咩咧就可以放啲光出嚟就變成嗰樣嘢㗎啦，咁樣㗎。咁啊，即係有攻擊力又得，乜都得咁樣嘅。咁啊個男主角從此就揸住個戒指啊，鋤強扶弱咁樣嘅。咁我就以為我呢個 idea 咧係我首創。咁當我投稿嗰時咧，就俾人話：喂，呢啲古仔人哋外國有㗎咯喎。嚇，叮當唔係啊，綠燈俠咪係咯。係綠燈俠。嗰陣乜有啲咁嘅，因為我細個就冇。家境窮點會有機會接觸到外國嘅漫畫啫？我完全唔知類嘢。我對投嗰時嗰人講啦，你唔好抄人橋喎，我抄人橋話外國有喎嚇。嗰時知道原來有套咁嘅嘢，原來外國人即係原來呢個 idea 唔係我一個人諗出嚟，原來已經有人諗過呢個 idea，已經畫埋漫畫添。係原來我知係後期嘅人，咁變咗呢個古仔最後又係胎死腹中啦，係嘛？咁啊〜我哋整個廣東話版嘅喎，但係顧問點都啦，咁啊即係話呢個世界，即係我童年就希望有咁樣，即係永遠就係當你弱勢弱小嘅時候，好希望有 hero， 好希望變成 hero 或者有 hero 嚟去救你噶嘛。呢個係好多時童年嘅時候都會有咁嘅幻想。我童年我寫創作漫畫嘅時候，我就係有咁嘅幻想，就係因為我身體孱弱，喺讀書嘅過程當中係成日都俾人去欺負啊，俾人霸凌嗰啲角色嚟嘅。我細個嗰陣，因為又生得細粒啦，又瘦啦，完全冇自保能力噶嘛，咁經常俾人恰咁樣。到讀中學嗰時咧，開始接觸可以畫漫畫嘅時候咧，就好希望創作一個咁樣嘅英雄人物。咁啊，呢個英雄有啲咩特別咧？係啦，外星人俾高科技佢，等佢變成好勁嘅咁樣，話好犀利咯咁樣。咁所以就話，如果遇到外星人，我第一時間係希望，因為細個我自己童年時候仲有一套叫做《宇宙小英傑》啊。OK， 好似叫宇宙小英傑嘅，佢嘅日文叫伊斯巴，因為點解個主角個小朋友咧每次發動佢嘅能力嘅時候咧，飛天嘅時候都嗌伊斯巴咁樣嘅，咁我好似叫譯做宇宙小英傑嘅，如果冇記錯就係點咧？就係兩公婆帶住個 BB 就坐熱氣球去觀光咁樣嘅。咁點解有隻飛碟唔覺意咧降落地球時撞到佢哋嗰個熱氣球，就整瓜咗佢老豆老母。咁啊，剩翻個 BB 就仲生還，因為我媽臨死即係個熱氣球跌落去臨死嘅時候，個媽係抱住個 BB。咁啊，個媽就跌死咗，個 BB 又安全喺媽嘅身懷裏邊。咁嗰個外星人咧就覺得，哎呀！好慚愧，我只係嚟地球做研究嘅啫，唔過要殺死咗地球嘅人，搞到佢有個孤兒出嚟添咁樣。咁最後咧，嗰對 couple 咧就即係上身咁款啦嚇，奪舍啊嘛，借用咗佢父母嘅身體嘅救翻佢父母，就用咗佢父母嘅身體，就變咗佢個 BB 嘅現任養父母啦，即係然之後咧就去繼續喺留喺地球做實驗之餘，就養住呢個小朋友救嗰啲小朋友。咁啊，但係個小朋友當時都係有受傷嘅。佢就用嗰啲高科技救翻你改造啊，救翻呢個小朋友，令到個小朋友身體比一般嘅小朋友勁好多。然之後咧，佢哋就發明咗啲新嘅太空衣俾佢着上去咧，就有各項唔同嘅能力，飛天遁地咁樣。咁呢個小朋友就開始長大時候就着呢套衫，就真係飛天遁地，真係拯救世界啦咁樣嘅嚇。咁啊，細個時候我大家睇到嘢，咦又係外星人，又係俾咗啲高科技，佢又可以變成超人啦咁樣，話幾開心咧 ！Superman 得外星人嚟到嗰陣嘛，即係我要覺得就係如果外星人肯幫你，即係唔係害你嗰扎，即係外星人肯幫你嘅話，佢話會俾啲高科技嘅話，你就變咗好無敵㗎啦噃。甚至乎我哋而家嘅陰謀裏面成日都講美國啲高科技點解咁犀利，就係因為攞到外星人嘅科技去研究啊嘛，係咪先？咁先變成咁勁啊嘛。咁我就覺得咁咪係咯。如果外星人嚟講有啲高科技嘅話，我咪好勁咯。即係如果喺個手指罅流啲嘢出嚟，我都好勁㗎咯喎，係咪先？唔好話手指罅，手指甲嗰度流啲嘢出嚟。係咯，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就咁啊，希望就有啲高等嘅外星人友善嗰啲嚟到帶起下我哋咁啊，教起我哋啲嘢咁樣，唔使多啊，佢令我變高幾寸，我都好感激佢。OK。有冇啲咩高科技突然間令個人變高啲嘅喂？因為你隨住而家呢個時代越嚟唔同啦，我哋一細個嗰時咧，
睇啲男藝人咧，5尺8、5尺9就會好高大、好靚仔、好犀利啦！個男主角有5尺8、5尺9犀利啊！哇！呢個去到5尺10就好犀利啦！哇！呢個我發覺啲6尺喎，哇！好高大、好威猛咁樣。而家新一代嗰啲全部演員，又是中國嗰邊嗰190幾。你190幾咪你唔過6尺5，你唔好話叫高啊咁樣，哇！全部6尺5、6尺7咁黐線，成道門咁行出嚟，即係覺得哇！跟住個高唔緊要喎，仲要操肌肉喎，個個都8嚿腹肌喎，即係而家你做藝人咧，你真係你唔過6尺，你唔好走去做藝人啦，你冇8嚿腹肌嘅話，你都唔好做藝人啦，因為如果唔係得做茄喱啡啦，你要做男主角。起碼要6尺5，起碼要有6嚿腹肌，冇8嚿都要6嚿。而家嗰啲好黐線，好捲啊，捲得好緊要啊，捲到痹。唉，好啦，咁我哋講咗一集咧就係靈異冥界，靈界傳說、生命傳說係啦，咁啊就講下啲古靈精怪嘢，就講下啲唔好恐怖嘅鬼嘅經歷嘅嘢咁樣，但係真正恐怖嘅嘢留翻下集係啦，咁啊大家期待第9集嘅冥界傳說。第一集嘅冥界傳說，會同大家講啲古靈鬼怪嘢，有朋友嘅親身經歷，咁啊到時咧我哋會再搜羅其他啲朋友啲鬼故。其實有個聽眾 send 咗個鬼故過嚟㗎，唔係鬼故，即係佢靈異事件係佢自己親實嘅經歷嚟㗎。但係只不過咧，呢位朋友等，我會撥埋佢。下一輯又係另一個重頭嘢嚟㗎，你嗰個都係重頭嘢嚟㗎 ，OK 嚇。我而家暫時未有機會去分享啫嚇。嗱，到時我再同將你嗰單都分享埋㗎嚇。你 send 個 message 俾我，我知啊，我收到㗎嚇。記住我收到嘅，我未有時間慢慢去細讀咁啊。然之後咧，而家我覺得個古仔咁長篇嘅話，嗰件事已經咁長篇嘅話，應該可以嚇攞嚟做一個主題嘅。咁所以咧，我會留待咧作重頭戲。喺第9輯裏邊咧，就會喺第9輯嘅冥界傳說裏邊咧，逐個同你哋分享。咁呢個位聽眾嗰個資料，到時都會喺嗰度分享㗎。OK，好，敬請期待。我哋下回再見，拜拜。即係有機會聽，有機會睇到嘅，有機會睇到嘅，聽到嘅嚇。我哋下次再見啦，OK，好，拜拜，拜拜。